大家好，我背心大師，今日嚟抽 UR 金石球棒個專武先，搞掂個4星專武之後，嚟試下挑戰下文老爹先。好耐冇試過打佢啦，而家咧速度咧真係好難搞，仲未刷到頂速啊！我哋而家快脆搞掂佢，抽2把專武，然之後做少少提升，就即刻去榮耀嗰度打打，要22塊碎片搞掂，即刻將佢4星專武先。普通咧就3900趴嘅攻擊力嘅，升咗超絕之後咧就打5400趴攻擊力啊！哇，超勁！都係嗰句啦，金屬球拍一定要2+1噶啦，一係唔好抽，又可以等個新核心啦，又可以等 UR 加傑洛斯喎。見到老爹喺度啦，佢用咗蚊女喎，我就用咗傾。暫時呢個速度優勢真係非常之差，而家非常之非洲啊！我係慢過晒所有嘅大佬嘅。快脆睇下我哋金屬球棒可以打到幾多啦？滿裝備噶啦，佢1億幾戰力噶啦。暫時呢個速度為王咧，真係非常之煩啊！繼續提升爆你個系統啦，一定要做到頂速啊！如果唔係真係非常之難打。通常第一日咧，老爹都未上線去做呢啲抽角色啊、專武呢啲嘅活動，唔知道有冇得打呢？蚊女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啦。大家之前如果有抽嘅話，都可以攞翻嚟用啦。始終分擔傷害呢樣嘢咧都係百搭嘅，都可以攞你隻豪傑出嚟用啦。甲蟲係下線噶啦，應該喺呢啲頂級嘅對戰嘅時候咧，應該都見唔到甲蟲噶啦。好啦，終於出完第一輪手啦，睇下老爹個球棒咧可以打幾多落度咯。望一望老爹有冇抽專武先。好，一下打落嚟，打咗2億3000萬啊，非常之痛啊！豬神咧係仲未開技能嘅，咁我開咗技能先。咁我隻球拍一下打落去有蚊女同埋豬神開咗盾嘅情況底下，打咗5000萬啊！哇，刮痧，救命啊！退火呢隻真係要。好，咁啊都係講下笑啫，咁我哋再努力啲練習下去啦。不過最緊要咧，我要刷多個速度先，個速度真係好慢。好，祝大家歐氣滿滿啦，刷新到最頂速嘅速度出嚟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我 channel 啦，亦都打開你嘅小鈴鐺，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。下次見，拜拜。